嘅嘉賓咧，係大家見佢哋一個咧，就俾掌聲；見第二個就俾第二個掌聲；見第三個第三個梗係我啦，就俾掌聲。送俾大家前程感受。斜陽裏輕拍近妝，斜陽落下，心中不必驚慌，知道聽朝天邊一光新的希望。互助互勵又互勉，哪怕去到遠遠那方，前程盡願望，自命百年歌。梁漢文，淚下沒過。敢抵抗高山，攀過望遠方。氣魄緊張，斜陽落下，心中不變變慌，知道聽朝天一光新的希望。互助互勵又互勉，哪怕去到遠遠那方。前程盡願望，自命百年歌，淚下沒過，敢抵抗高山，攀過望遠方。少少苦楚等於激勵，等於苦海翻細浪，自信毅力自我志氣，總要步步前望。斜陽落下，心中不必驚慌，知道聽朝天邊一光新的希望。互助互勵又互勉，哪怕去到遠那方，前程盡願望，自命百年歌，淚下滿歌，敢抵抗高山。攀過望遠方，少少苦楚等於激勵，等於苦海翻細浪，自信毅力自我志氣，終要步步前望。少少苦楚等於激勵，等於苦海翻細浪，自信毅力自我志氣，終要步步前望。多謝。到你首歌。當初我聽到Big Four，哇，好大好大年紀或者好大隻嘅Big Four，原來4個係僆仔嚟嘅，仲有應該係改Little Four至啱啊，係嘛？唔叻啦，修哥，我哋好老㗎啦。僆仔站在我嚟講，你哋唔係僆仔咩？係啊。不過呢幾個僆仔當中，好似我最近呢幾年，我唯一一個做過修哥嚟㗎。多謝你邀請我先。係記憶力好啊！即係你最有情有義咁係嘛？你而家想突出你幾位忙？我好有記性㗎，我知道你係張偉健啊嘛。又認錯多次。冇錯啦。許志安你估我唔識咩？係啦，講起許志安我70歲開演唱會嘅時候啦，
佢又有份做我嘉賓嘅大家睇睇片有係咩？係啊。修哥呢件皮褸都相當靚，修哥好靚仔喎。係咯。我覺得修哥而家再靚仔啲添，旁邊嗰個爭啲啦。係，旁邊我係多謝啊，恭喜修哥。係，70歲至到而家仍先做我嘉賓，就真係唔啱啊！阿修哥，到我哋Big 4 95歲嘅時候，你嚟做我哋嘉賓啊！係啊，好啊！哇！好冇？我話你聽啊！如果95歲做你嘉賓咧，我就喺上面望落嚟好開心咁樣睇住你睇住你哋表演。我哋一齊做啊！一齊做。我哋到時Big 5㗎，好唔好啊？係。但係你而家過嚟先，到時咧，我哋呢度咧台上面咧就擺5張凳㗎啦。唞下先，休息下，休息下先，休息下先，坐啊，坐，切。哇！咁大年紀成日俾啲後輩指點嘅唔該你馬伯良。阿蘇哥，我唔係馬伯良咁馬伯良係你邊個啊？係你老豆啊？唔係我老豆啊，馬伯良，我姓張㗎，馬伯良係個老闆啊。老闆，你真係你老闆。好嘅，經本地大學科研，我只信馬伯良，安公牛肉丸，送俾大家Big 4。Andrew， Big 4喺呢邊啊喂，恭喜修哥。喂，Hello，哥。